博士咧嚟到我哋當中我哋歡迎多謝各位兄弟姊妹。上一次咧就講肩周炎，就教大家摸摸個頸啦。今日咧，我叫你大家摸摸咧，呢個好重要。將以下聽落去咧，你就會有幫助。嗱，如果你摸我哋個頸嘅兩旁，一邊硬一邊實咧，即係話頸椎有動脈硬化嘅消沉啦、預兆，所以你哋最好自己留意下啊。咁啊，你睇到咧個頸短嘅人咧，患上呢個動脈硬化咧係比較多啲嘅啊。陣間咧我會將呢個盡量用圖畫俾大家認識下，同埋治療預防都係用圖畫用片俾大家睇。之後面嗰橛咧就係教你哋點樣去預防同埋治療呢個動脈硬化，點樣去軟化我哋嘅血管啊。因為呢個病咧喺而家世界衞生組織咧，佢話咧近代人士咧中意食煎炸嘢、火鍋、辣嘢，有40歲以上嘅人咧，40% 患上動脈硬化而中風係好多。當我哋70歲以上嘅人咧，佔80% 動脈硬化係好多嘅。一陣間你會睇到啲圖咧，係啲點樣硬化會走出嚟咧，好似水喉生鏽咁樣。我哋中醫治療動脈硬化咧，就係等於治療癌症係痰濕。我哋點樣去痰咧？我曾經喺度講過咧，佢話千寒就易除，一濕就難去。因為寒咧，寒氣即係怕凍怕冷嘅人咧就容易醫，但係當你濕咧就好難醫。所以癌症咧就係由濕嗰度引致嘅。我喺8月份咧會重講呢個中藥如何治療幫助癌症嘅喺8月份。咁我哋嘅斑塊形成咧係多數咧而家嘅目前咧多數都係飲食中意食陣間有啲圖咧就會睇到咧，你就少食啲啦。我哋年紀大咗之後咧，唔想有中風咧，或者四肢麻痹咧，手腳老人痴呆記憶力衰退記性差或者衰老面容衰老行路都冇力咧，就係飲食咯影響啦。第3項咧，幽門螺旋球菌咧，我諗而家係最多嘅。我啲同學做專科醫生，同埋我自己接觸咧，好多當胃病醫，胃病裏邊就會引致螺旋球菌，螺旋球菌就會轉做癌症，係好多。呢個都係濕嘅嚇。咁我哋點樣要分辨係會中風前嘅先兆咧？你第一，我哋感覺到咧，成日以為耳水不平衡，成日頭暈天旋地轉跟住就半邊身可以發麻跟住講説話咧就攣攣地口會半身冇力瞓喺梳化咧講嘢都講唔到嘅記憶力就衰退。咁如果近期咧老人痴呆之前或者中風之前咧，會出現一種消沉嘅預兆咧，就話見到冇一個人叫佢唔出，但係啲磚頭咧幾秒鐘或者幾分鐘之後就記得佢嘅。咁呢個就開始出現啦。你就要諗下，小心啲動脈斑塊出現啦，要飲食要清淡啦。上一次講肩周炎咧，有時肩周炎膊頭痛咧，未必係膊頭影響嘅，可能動脈硬化。我曾經講過肩周炎咧，就會肺癌喺右手邊會影響前耳痛，半夜3點就咳醒嘅，瞓唔到嘅，就係肺癌。
而喺右手邊下腹部成日痛、背脊痛，好似有蟻咬咧，亦都係肝癌或者胰臟癌癌喎啊！呢個病咧係好多係醫生都唔診，有時病人睇醫生就開藥啊，醫生就聽你講嘢，咁啊開藥啊，咁啊或者我哋行頭嘅佢話唔到家，即係話聽病人講嘢開藥咧係唔啱嘅，應該要靠醫生嘅判斷啊。呢、個你睇到咧呢個我想指呢兩個我哋每邊咧頸椎咧有兩條動脈嘅，嗰兩條動脈咧會依家有啲圖睇嘅，會上到腦。如果我哋腦裏邊閉塞咧就會影響佢嗰個中風嘅。嗱，你睇到咧頸椎病咧，好多人嘅投訴咧話眼毛眼花就係頸椎第二節。如果你話第四節咧講説話沙聲咧，講嘢啊喉嚨痛咧就係頸椎第四節壓住個神經，壓住呢條管神經。咁第七節咧就手麻手指麻。胸椎第一節咧就會引致到呼吸心臟呼吸會出現。以前我講過。嗱，呢個咧就係動脈硬化嘅成因。嗱，當我哋出唔到，因為你睇到咧嗰兩邊黃色嘅咧，右上角兩邊黃色咧，就係嗰啲脂肪積聚喺裏邊。唔該晒，因為佢個脂肪積聚喺裏邊咧，就會引致中風，即係等於我哋個水喉裏邊生晒鏽，嗰度生鏽之後咧，你啲水要通過去嘅。咁佢積聚喺度咧，通唔到啦。咁好多人咧喺心臟起搏器揾出去成因之後咧，就會嚴重嘅通波仔。陣間會有啲圖俾你睇嘅通波仔。如果個呢個咧，當我哋嘅氣管閉塞咗之後咧，佢第一件事就會走到腦裏邊缺血，或者腦裏邊水腫而中風。呢個現象就會走出嚟啦。我哋患有三高嘅血壓高、糖尿高、膽固醇高，呢個動脈斑塊咧就好容易90%會中招。如果你唔戒口繼續去食肥肉唔做運動成日瞓中意食飽就喺度垂頭個頭想瞓覺攰跟住就冇力行路都上落樓梯都冇力咧，就係動脈斑塊嘅預兆嚟啦。我哋嘅爆血管，你睇到呢個爆血管，你有冇睇電視劇《白色強人》同埋《On Call 3小時》，就係講呢個手術嘅中風因為呢個圖咧就話呢條血管咧起晒個水泡，即係等於你個細路仔吹個氣球嗰個波長型。當你一吹嘅前面咪一路發脹咯，後邊就弱咯。咁即係換句説話，前面閉塞咗，嗰個水喉就可以爆出嚟。正有啲圖咧就會解釋清楚俾大家睇嘅。咁我哋要點樣避免咧？除咗你擰頸嘅時咧，就唔好擰到咔咔咔咔咔，以為咧，我擰完頸就好舒服喎，舒服完之後咧又繼續擰，咁跟住咧嗰條裏邊嘅動脈咧，如果你有硬化就好容易會爆裂或者咧好多啲物理治療師按摩師整脊師好中意揸住個頭咁落頸一落頸咧，當你年紀大咗之後咧，呢條動脈硬化咧，佢會爆。如果你長期食嗰啲膽固醇藥咧，食得個份量唔夠或者中意我又食，唔中意又唔食咧，就衰咗啦。咁你一爆咗之後，第一件事就中風，跟住死入去唔緊要先，佢嘅類街坊瞓喺度瞓喺度唔喐得，咁你自己知道你苦住我哋高血壓嘅人咧，如果唔好話我有啲病人咧話，
中意，唉，我唔記得食藥喎，我成個禮拜冇食喎，我記得我今日食2粒啦，食多啲啦，咁啊弊啦，因為你食得多嘅頭血壓又低，唔會話。咁同時我哋睇佢呢度有益生菌嘅，啊，我肚腩肥大咗，啊，就係缺乏咗益生菌，血壓高都係缺乏益生菌，會引致高血壓，而糖尿病亦都係缺乏益生菌，會引致中風嘅嚇。肥人咧又係缺乏嘅，好似我呢年幾嚟咧就食得多，為成老咗，一過咗就嚟80歲啦。咁80歲咧就食得多個肚腩大咗，而家都喐動咧都係差咗。以前咧會我一對手拍埋點都落腳嘅，就係益生菌唔夠，所以而家咧我 check 咗之後咧，原來醫生話俾我聽。老同學話：喂，阿譚你益生菌唔夠喎，要補充。咁我而家食咗就好掂咗啦嚇。希望再減翻啦，因為我以前都呢年肥咗15磅。呢個啱到，因為高血壓咧就會引致好多病。冬天咧，我好多老友咧，好多病人咧，冬天中風死咗，就係、冬天咧心臟負荷得緊要，我哋要點樣避免個心臟負荷咧？你睇到我哋點樣避免防禦嗰個腦動脈硬化同埋冠狀動脈硬化咧？就係、由於飲食有關，大部分膽固醇高血壓都係以飲食嘅，過肥啦、過鹹啦、過甜啦，一陣間入啲圖大家睇啊。咁我哋平時多做運動游水太極氣功注意下食藥嗰方面留意唔好自己立亂加藥加減藥啦咁樣。我哋中風之前咧出現咧就係腦中風。同埋心梗同埋呢個猝死，突然間會發現出嚟嘅。咁我哋你發覺咧呢個好嬲嘅，好多人咧，當你受氣受激或者仔女或者自己俾朋友激親咧，猛震啦。如果長期猛震咧，女士們咧患上子宮癌、乳癌咧，多數都係脾氣暴躁、猛震。癌症咧就會走出嚟嘅。我記得早一排一個叫張雲峰張宇峰嗰個喺中國嘅教育家，就係捱夜捱得犀利，就會引致緊張而死咗喺個心臟裏邊猝死心臟咧呢個。我哋叫清明月，但係你哋好難揾嘅。但係我如果夠咧，突然間會暈低，急到月咧，個人中喺個鼻梁下邊呢條脷中間，有啲人喺中間你話喺中間大人碾落去，佢會救嘅，救醒佢嘅，會暈嗰時。第二個咧，我哋做耳穴針灸咧，就摸隻耳仔入喺下角嗰度。你大力撳落去有啲冤嘅，其他冇冤嘅，其他冇實喺呢個位置撳落去咧，捏落去痛嘅，有啲冤痛嘅咧，一刺激過咧個心臟咧會刺激心臟，呢個係急救救呢個中風突然間暈低或者中暑暈低，佢捏落去會痛嘅全部都係動物包法，俾啲圖俾大家睇咗，睇完之後大家都會發。我哋如果係有啲你聽到話有啲老人家咧，或者屋企人咧，半夜出汗飆到成身濕晒咧，佢就有機會係心梗，就會可能心臟病會復發。咁你要如果全身都係汗濕晒咧，馬上要送入醫院。如果遲啲會死亡㗎佢呢個飆冷汗加埋呢個胸口翳，唞唔到氣呼吸困難加埋佢又怕冷，咁佢有機會係心臟病中風。呢個係個預兆咧，大家知道早啲送入醫院。
嗱，我哋個血管咧咁樣閉塞咧，我哋40歲之前咧就有一條邊喺度嘅啫。40歲之後咧，佢就開始如果食肉多、肥油多，即係膽固醇過高，或者你醫生話驗到有膽固醇咧，你有機會中風嘅機會就會高。你做多啲運動就唔使驚啦，行多啲。有啲話我唔識太極喎，我又年紀大，記性差，學唔到，學極都學唔到，游水又學唔到，咁啊步行啦，多啲步。但係步行咧唔好夾硬嚟。如果你頭開始步行咧覺得攰咧，你就要慢慢循序漸進，因為步行咧，我哋個小腿後邊都一嚿腫出嚟嘅，嗰個咧就係我哋第二心臟。陣間有啲圖教你點樣運動。不過第二心臟強咧，你個心臟就強。如果第二個小腿成日抽筋，半夜抽筋、麻痹，就係個第二心臟出事啦，就會中風，小心啲。就係膽固醇個方面，就係要注意啊。心臟裏邊嘅血管閉塞，就中風嘅機會就係高啊。所以醫生同你驗身嗰時咧，跑步機驗個心電圖跑步心電圖或者打啲顯影液喺個血管裏邊睇下你嘅血管有冇硬化啦咁呢個平時咧就係以為係心肩周炎，以為膊頭痛胸口痛以為係肩周炎，其實就係小心啲係心臟病全部都係喺個心臟魂嗰啲都係。呢度睇到咧，呢度痛咧，我上一次講肩周炎咧，呢度痛咧，個老人家成日或者後生嘅話就話咯，醫生我唔係我係呢度痛，唔關我頸事。我話你係呢度喺頸影響嘅，但係佢成日指數話呢度痛，係要壓，但係其實咧唔係嘅，你醫得唔好或者痛得耐咧，要 check 下個頸椎個心臟。我哋聽到話成日話嘅親戚話通波仔通波仔咧。你話諗通一條嗰啲網塞入去血管裏邊，你話幾危險啦？如果有需要你通得好，如果你血管幼咧，可能篤穿咗仲死快啲如果未篤穿咧，佢而家佢幫佢通翻，將啲脂肪即係等於你嗰個雞腸，你舊時我哋劏雞啲腸，你揾啲筷子一粒蒜頭。篤入去咁通嘅嗰啲污糟嘢洗，即係同你洗腸係一樣。我哋高血脂即係啱啱講嘅膽固醇就會由於高血壓、腦緊脂肪肝、心緊、糖尿病，通常呢啲咧多數中意食甜嘢中意口痕食下薯片中意食下嘢得閒拉下乾，可能睇電視咁好似而家睇世界波，中意食薯條啦好多睇完之後先多病頸痛腰痛，因為佢瞓喺梳化躝喺度咁衰咗啦，頸痛有啲病就會走出嚟腦血管硬化都係飲食你睇到全部都係飲食啦血糖過高啦飲酒啦，睇世界波就多數都係啤酒啦不過就飲得多都係利尿傷腎，前列腺會多咗呢個咧就係發血管嘅成因啦如果你食完飯或者無啦啦成日坐喺度好攰就會好容易會中風、血管硬化、心臟有事我有個同學咧喺醫院係做教授嘅。呢6年咧，啲仔女唔俾佢做退休，逼佢要喺屋企退休。佢又驚死，又去旅行，又去飲茶，又去樣樣都怕嘅。日日對住4幅牆。佢話我唔悶我得閒寫書作書寫個瞌覺瞓。佢太太話佢成日喺嗰張台嗰度咧就瞓日覺，日子又高，跟住就頸椎動脈硬化，跟住就抑鬱，跟住就拜拜所以咧健康嘅財富。我80歲我都唔退休，點解咧？我一個星期做2-3日，過一日神同病人傾下偈，自己翻去喐下啦，起碼唔會老人痴呆，記性我都仲可以記得起碼認得太太先啦但係唔認得嘅太太就繼續呢個高血壓咧血糖咧呢個係西柚，但係西柚咧如果食一陣間會講statin
即係中文嘅叫他汀。而家好多膽固醇嘅人、高血脂人咧，西醫會開啲，我啲同學話一定開嘅 statin，STA， 就係 STAI 嘅啫，中文名叫他汀，咩丁又丁嘅，就係嗰啲藥咧係唔同西藥食，係唔可以同一啲食物裏邊一齊食嘅，會加速佢爆管嘅，加速佢血流嘅啊！所以食療食藥咧，我哋又要注意啊！而家營養師話要食三字塔、金字塔，金字塔咧就係你食紅肉多就話 cancer 啊，但係唔夠紅肉咧就鐵質唔夠啊，四肢冰冷，咁啊要多啲食海魚。但係好多人話我有食魚啊，但係食超市啲魚，即係游緊水嗰啲黑鰻啊、青斑啊，唔係海青斑，係游緊水嗰啲，嗰啲含有 mercury 水銀高，唔食嗰個食得多咧就會中風呢個係水銀過高嘅。咁啊食療裏邊咧，其實就一樣水果蔬菜，適當嘅水果，但係水果咧食得多甜又會引致脂肪肝或者其他腦中風啊，咁樣又唔得，糖尿又唔得所以食就死，就死你個脂肪，做多啲運動就得㗎啦。我哋咧好中意食嗰啲肥肉啊、臘肉啊，冬天咧最中意食食得多咪我舊年都中意食我最中意食咩咧？金魚粉肥啊嘛，喂食得多咧衰能就肥咯。舊年咪就開始肥咗，運動又少咗啦。因為我以前我又教氣功太極啊嘛，咁呢6年就冇得教咯。教我又喐喎，我喐佢又喐，咁啊大家喐啊嘛，咁啊唔會有事啦。6年就停咗少喐咗，咁啊就肥咗所以食荔枝咧，除咗荔枝餅之外咧，個糖分好高咁呢個係大家留意點解會食南子會老緊唔食得咧？點解食香蕉就唔得咧？原來香蕉咧含有鉀 potassium， 個鉀咧會鉀喺腦中風或者眼中風咧，個鉀血高就會有中風。所以咧，但係你唔食鉀咧，即係話我哋腦上咗年紀咧冇咗potassium 鉀咧，又會腳軟肺軟蹄即係行路都冇力啦。咁所以食就食，而且你適當要控制，就唔好食嗰啲香蕉咧。你見啲外國人買香蕉咧，買綠色嘅4隻嘅啫，唔會多嘅。食到第4隻就要開始變黃喎。你由綠色變黃，一個都黃咧甜咧，嗰個血鉀就會高咗，血糖就會高咗香蕉唔係大蕉你食羊肉串牛肉串嗰啲咪後生而家好多都食啦嘛食得多咪血再唔大咯咁跟住漢堡包你咪早一輪話漢堡包食得多咪話會膽固醇肥仔啲細路仔肥咁呢個老火湯、肉湯食得多就尿酸高啦，痛風就會出現啦，四高就會出現啦，所以咧食物裏邊可以控制，同埋咧去餐館通常啲湯咧由朝煲到晚嘅，嗰啲叫老火湯。我以前講癌症咧，老火湯咧就英文叫 reboil water 循環水，循環水因為中國人咧好中意用啲水壺撳出嚟，嗰啲水咧就係日日喺度自己循環嘅。咁老人家好中意到飲咗半或者1/3又加啲新鮮落去，新舊交替就係亞硝酸胺嘅製造癌嘅細胞，所以咧屋企人咧有呢個壺咧就一家人都 cancer 癌，所以大家小心。我又有啲病人咧住巷道住apartment，佢話電費高嘅，咁我要煲湯咧啲骨咧嗰啲骨咧腍嘅，放落口去溶嘅。其實佢因為佢唔使用電費咧，用個煲由朝煲到12個鐘頭個煲湯熬到咧咪就食得多咪痛風尿酸多，膽固醇高啦呢個食物裏邊係咪打交叉咧？大家就要留意少食啲啦。後生就冇所謂，幾大咧個血管就開始脆啦膽固醇就高啦後生咧就卜卜脆啊嘛，
所以血管有彈力㗎嘛嚇，我哋就冇咗咯嘛嗱，香港咧80年代做我90年代做香港政府醫務衛生署嘅顧問因為好多人咧打固醇同埋好多人中風咧嘅成因揾出嚟嘅，尤其公仔麵嗰陣時最興公仔麵，公仔麵食得多就係動物斑塊嘅成因咁我哋要啱啱之前我講到按摩就冇俾人旋頸扭頸啦，同埋動物斑塊咧多數都係汽水啊、甜品啊，或者中意食甜嘢，多數都係我哋叫做痰濕影響嘅。我哋點樣要避免中風咧？除咗控制飲食，第二咧運動潮流興呢個珍珠奶茶或者奶茶、汽水、可樂加冰炸薯條白果呢個白油條、白粥蛋糕你間中食都冇所謂嘅，長期多食咧就有中風嘅機會高，呢啲係你睇到咧呢啲餅乾好顯示咧，形容佢反式脂肪，好多食咗之後咧就會累積喺裏邊，就會慢慢硬，或者變呢個動物硬化或者膽固醇咁呢個雞心好中意內臟咧，就係會引致膽固醇高嘅呢個咧東坡肉咧肥又輕食㗎食完之後咧間中食飲多啲水啦，有啲解藥你食咗之後咧可以解翻嘅，但係要自己量力唔係啦呢啲係反式脂肪嘅食物。呢個咧啱啱牧師話咧鹽食得多就會影響心臟心臟咧最驚鹽嘅。但係當我哋老化咗之後，年紀大咗之後咧，味蕾遲鈍唔好意思各位，因為咧有人同我講話譚醫師好細聲，咁但係咧我又聽到有好多人咧喺度傾偈，麻煩各位你尊重我哋就講完，我哋如果傾偈麻煩你出去好嘛？唔好意思如果你傾偈出邊傾冇問題，但係你喺度傾又會分心，人哋聽唔到。多謝大家合作。呢個冚唪唥都係甜食嘅出事，咁大家留意下啦飲食習慣係我哋正常，我哋自己有時唔知嘅，食多咗食少咗，大家都自己控制啦啱啱之前我講到，千祈唔好俾人落頸或者擰頸擰得多咁我本身咧日日擰頸嘅，但我擰成500嘅咁樣擰左右，但係你哋唔好制因為我做咗10幾年啦，10幾20年嘛。但係我哋中醫嘅理論咧，你慢動作擰頸，慢動作擰頸係會令到你個皮膚又滑冇皺紋我今年80歲啦，但係皺紋就好少有嘅。但係擰頸係有幫助，但係你擰得多咧就衰咗。你睇人哋嗰啲舞台劇咧，嗰啲叫做邊舞喺度用頭髮度邊擰咧，你見咧個都個面容青春會好啲嘅但係你唔使驚，多啲做下運動游水咧，或者我就提議咧，我啲人問我去其他教會講咧，就自己打，同埋咧就千祈唔好用熱水洗面，用凍水10386凍冰水，你都用凍水洗面。咁凍水洗面咧，冷縮熱脹啊嘛，佢會令到啲皮膚咧會收縮嘅。呢個你大家自己試下啦你試幾個月一夏天我用凍水洗面，洗完之後咧皮膚好似滑滑地摸落去就皺紋少咗，你自己留意下啦血生咧係會中風，大家都知道呢個唔講咗啦我哋中風之前係打固醇就唔好用去溫泉唔好用嘅，甚至乎浸熱水。我有啲病人話
個個醫生或者朋友教佢咧浸腳用熱水。但係如果有高膽固醇又高血壓咧，呢一浸熱水咧，熱水過熱咧升上去咧會面紅啦，一面紅咧就機會中風啊！所以唔好浸咁熱嘅熱水，自己有高血壓。溫水就 O K 㗎啦，至多你浸咗1、2次，同埋浸完熱水唔好即刻馬上瞓覺。我上一次講過㗎喺堅州嗰時呢個咧焗桑拿，我有個啱最近有個病人咧，佢走去玩塔古池中風，因為塔古池寫明佢側邊寫住，佢有時攞寫明話你有心臟病，係唔適宜用塔古池咧嗰啲按摩池咧按摩嘅。因為佢會刺激會影響個心跳加速，因為心跳加速你快啲行開出去，因為個水又熱，心臟又加速，咁你唔走開咧就會中風嘅，好似桑拿一樣嚇。所以咧，塔古池係小心啲用嘅，同埋咧沖熱水涼呢個沖熱水涼你發覺咧，冬天有啲人咧老人家沖涼一耐唔見佢落嚟咧，翻上去睇你可能會中風嘅，因為沖熱水咧過熱咧會刺激個心臟。中風多數都係你受腫瘤啦，或者水腫啦。我哋發覺咧屋企有人咧成日打喊路。係又打，唔係又打，坐低又打，咁你要小心啲啦。如果長期打喊路咧，可能腦緊嘅先頭，即係話腦中風嘅，佢要快啲送去醫院或者醫生嗰度檢查。腦動脈硬化就啱啦，提到話呢個爆血管就中風呢度就水喉有個水泡喺度爆出，低住你嘅手嗰度擠個水泡出嚟，佢流咗啲水啦，但係佢流咗水就冇事，但係腦裏邊流水咧，裏邊充滿咧毒死人呢個咧長期頭痛頭暈咧，唔好當佢係熱水不平嘅，可能有機會係腦緊膊頭痛啱啱講過咧，亦都係腦緊嘅先頭腦緊嘅同心臟病咧或者心打住痛流口水。如果晚晚瞓覺一側流口水，流到成個枕頭濕晒嘅咧，就係有機會係腦緊嘅先頭嘅心臟心緊腦緊嘅，所以呢個係小心。如果唔係腦緊咧，咁後生嘅咧有啲30零40歲，夜晚10點至1點鐘成日瞓唔到咧，流口水流到好犀利咧，就係胃嘅食道倒流食管炎，即係喺食道倒流咧，就胃酸過多，亦都會流口水嘅成日頭痛咧，我有啲病人咧死於成日頭痛，呢日冇嘢食，自己食泰來龍止痛藥，或者醫生又大意開啲泰來龍科3強力嘅止痛藥俾佢食咧，其實就可能係個腦裏邊閉塞中風。呢啲咧就係手腳麻講笑話咧，你有啱之前就講過㗎，即係膝頭哥成日痛發軟蹄行路冇力揸個貓屎都揸唔到嘅，突然間發晒瘀嗰啲就係小心啲，又話去揾醫生去檢查啦。我哋喺膽固醇過高 cholesterol 嘅膽固醇高咧，多數都壓力心臟血管閉塞成日主數成日都好攰嘅，放工翻嚟又攰，做咩都攰成日都好攰，感覺咧就要小心個膽固醇又高，會引致到中風。你發現啲早咧救得早我最近有個朋友佢先生70歲就拜咗啦，咁點樣？佢係朝入去落嚟叫佢落嚟食早餐嘅，日日都落自動來水啦。點解落嚟整晒早餐都未落？咁佢上去叫佢拍下佢都唔醒，心臟係死咗，但係心緊就係腦血管硬化。所以咧，我哋要尊重醫生，你有病就要食我哋有時病人咧投訴耳鳴心頭暈心跳呢個咧就係血管病
腦緊或者心緊嘅人出現。我哋見到有人咧出現呢個咁嘅現象咧，係會一陣有啲圖都會解釋佢腦緊嘅先頭嘅預兆話俾你聽。所以咧我哋中醫咧望聞問切，就睇到個圖咧，麻煩你去揾家醫生去驗出嚟。呢個咧係除咗係腦緊嘅先頭，第二樣咧，我上一次有講過肺炎、肺癌咧，呢隻手會白色嘅，唔好當佢係冬天，當佢係呢個叫做即係手腳冰冷嗰啲凍瘡你會出現呢個現象。我哋嘅小腿成日抽筋，同埋小腿呢個腳巴粒下邊成日痛咧，有機會係心臟，第二心臟。我哋中醫就叫做第二心臟，中醫西醫都係叫第二心臟。長期耷低頭玩手機，瞓喺張床咧睇手機，會出現手麻咧，中風嘅機會就好高㗎。長期頭痛、耳鳴、眼花、打喊路、四肢無力，咁一則冇發現就係講説話咧地好，馬上就去醫院打嗰啲㗎啦。嗰個高血壓高到爆燈嘅咧，頭痛咧亦都係腦緊嘅先頭。我哋老人咧最弊咧供血不足，就係成日頭暈眼花記憶衰退樣樣都係突然間會攣低暈低喺度咧，就會引致到腦緊心緊嘅。所以我哋年紀咧最弊咧就係跌倒。我哋老人最弊只能夠跌一次，跌一次冇跌第二次，第一次就冚到個腦。如果你有血小板過多嘅，流血不止嘅，又食緊稀軟咧，一跌到冚到個後腦咧，即時會死，即係3日就會拜拜送入醫院都救唔到嘅所以咧要小心啲，我哋老人行路咧要小心。所以我哋中醫有句説話，我哋教太極氣功嘅人咧，腿有力、腳有力就命長，腿冇力就命短。你點都講到天花龍鳳中風嘅先頭就係出現最緊要糖尿、三高、冠心病、心絞痛、高血壓，而家多咗4高尿酸高都會引致。中風咧啱啱重複會頭痛啦，歪咗口啦、嘔吐啦、流口水啦、講説話咧又有啦、四肢無力啦你呢個就個嘴會歪嘅頭我哋中醫咧頭3個月中風咧最好做針灸。第二咧就食西藥，就 Prednisone 係激素，係可以控制，要食一個774一個月就唔止，食1個月至3個月嘅激素 Prednisone 係可以叫做西醫叫做係發炎係呢個神經炎。咁佢又控制，而中醫咧係針灸可以抑制嗰個中風。一過咗3個月後就差啲啦，1年咧就康復就難啲。過咗1年後你就肥晒錢，針100次都冇用呢個咧就係治療個過程呢個重複嘅俾大家留意下呢個又係重複嘅大家俾大家知道下嘅呢個咧又係重複嘅，但係睇到你驚睇完之後你自己會驚咁唔係我哋中風嘅咁出現咁多現象咧，都係小心啲啦中風嘅我哋點樣去判斷我自己中風咧？你提正話之前咧呢個再重複俾大家知道肥人咧過肥咧就出現啲現象就小心啲啦我哋點樣預防腦緊同埋心緊同埋心臟病咧？就係以下搞落咧就係講食點樣控制維他命 C 同埋抗氧化維他命 D 有 omega 3魷魚，維他命 D 曬下太陽可以防止腦緊同埋防止抑鬱症
應該證實係B9咧就係 foreign exit 嘅鹽酸咧好多菜啊或者藍莓啊好多嘢都會有鹽酸嘅嗱呢度好多水果咧係會幫助個防止老緊、防止心緊咁我哋醫生都提議營養師，如果當你有膽固醇高血壓咧，佢就提議你食啲炸嘢啦嚇。但係當然自己控制啦，個胃病唔好嘅就唔好食堆麥皮啦，會難消化啦蔬菜係有益㗎，但係你食得多頂住個胃消化唔到又係弊嘅，所以自己量力而為啦老緊咧又可以醫生咧提議營養師係叫你食啲腰果nuts 可以幫助，但係過量嘅 nuts 咧會令到你皮膚過敏。我有個病人咧食睇電視追劇，食成磅幾兩磅嘅腰果，食完之後咧全身係甩皮，睇好多醫生，專科醫生、皮膚科醫生，嗰個皮膚科醫生咧就驚佢麻風傳染嘅，你企坐喺度你唔好行埋嚟，揦高個衫，嗰個篤台嗰個雲飄起條衫睇下，你得啦，我知㗎啦，當佢係傳染病，咁啊死啦！佢睇極醫生都驚，後期輾轉嚟到，我就係你腸胃炎，我就開咩龍膽瀉肝湯，就幫佢清肝清肺，食咗3個月之後咧，皮膚好翻啦，但係開始暈暈地嘅，因為啲藥涼個頭咧，龍膽草好涼嘅，你涼個頭咧咪4支冰牙咯，佢又要同佢調理啦，開藥調理。維他命 E 咧同埋 D 咧啱啱重複啦，我哋飲茶都可以防止膽固醇高血壓嘅，即係鐵觀音。但係如果有鐵觀音涼咧，綠茶咧，綠茶加山楂咧，陸建文話咧，綠茶加山楂可以通血管啦。但係有啲人飲咗個暈咧，咁我就叫做綠茶山楂加咩咧？擔心再加咩咧？日本仔嘅玄米茶。玄米茶裏邊咧，即係我哋炒米炒米加佢嗰啲香葉咧，係可以平衡翻寒涼嘅。玄米茶你費事自己炒啦嘛，一樣滗一羹落去，中壺泡茶咁就 OK 啦。冬天最緊要保住個腦啦、頭啦、額頭啦，唔好冷親啦。尤其是感冒發燒感冒咳嗽最緊要個腦前額以前我哋阿爸咧，太婆咧就一塊嘢搭喺度，片喺外面，嗰個咧就好似佢以為以前以為佢愛靚嘅潮流興嘅，原來就保護我哋個雲精個太婆就唔好俾佢冷親我哋膽固醇高、血壓高就血嘅濃度高，所以醫生話你血濃度會捐血啦，減低個濃度。我哋要飲水啦，一日飲6至8杯水，6至8杯水係幫助你降低個血嘅濃度可以幫你排毒呢個咧係最佳嘅方法啱啱講到statin嗰啲，而家好多人我諗在場亦都有食緊嘅嗰個中文名嘅他汀啲藥咧係可以同好多食物嘅，尤其是沙田柚西柚嗰啲係可以一齊食，會可能會加速個中風高血脂症千祈唔好食他汀嘅時候咧要小心啲啦。膽固醇又係有時腦梗咧係冇症狀嘅，冇症話嗰啲打喊路攰出現一啲嘅，佢好似個計時炸彈，隨時會爆嘅。咁通常你睇到呢啲咧，同埋耳仔度有折紋咧，耳仔度紅晒咧，隻腳嗰度咧會發動咧，冰冷咧，最好咧叫佢做下呢個 body check up 檢查下。再鎖匙100條鎖匙99條都開唔到門嘅，你開唔到咧，你拖得耐咧，中風嘅機會就高我哋睇到以為有前面有3條皺紋咧，以為靚以為有型其實中風嘅先頭係有病出現呢個現象呢條脷底裏面咧有呢個正常呢條脷底有黑色好深嘅色咧，就係心臟病呢啲紋咧就係中風嘅先頭。
膊頭痛咧就當佢係中風啦，可能係當佢係肩周炎入嚟啦。如果膊頭痛又胸口痛到緊要，膝頭哥度揦嘅嘢要快啲開手術車啊！但係你睇到手指甲咧出現啲咁樣咧，你快啲去揾醫生、家庭醫生去 check 下心臟，可能心臟病，亦都可能有黑色嘅紋咧，就係 cancer 癌症如果你唔理佢咧，佢心臟裏邊冠狀動脈硬化咧，就會中風，好似水喉爆一爆就你生得實咧救得快咧，唔會死人，遲啲就會死人呢個咧沖涼都係有時老人家沖涼都要小心，唔好過熱過冷啦有時天時冷咧，沖熱啲舒服啲，大家可能會中風，同埋個室咧空氣唔好嗰啲濕度過重咧，就會中風心臟病心臟起搏氣呢個咧都係通波仔都係衛生之過同埋運動所以咧食番茄咧，同埋食咩糖桔嗰啲桔骨子桔都有幫助因為佢嘅一種算素咧，一種素咧，一種金素，所以而家大佬喺咩金嗰啲普洱茶裏邊有啲叫金咩金普洱茶、金嘅普洱茶原來咧呢個你睇到花生咧，雖然而家係補腦，佢卵磷脂係好高，係補腦，但係食緊 statin 即係他汀咧，你食咗之後唔好馬上食個他汀，會中風嘅你要食先要食得，但係咧唔食太多，即係未食肉之前呢啲咧就係深海魚或者鯽魚有鯽魚都有益㗎你而家上網睇啲金生質或者唐生質嗰啲魚係對個腦細胞嘅，但係咧呢個頭咧就少食啲因為逢腦乜嘢腦咧都係個膽固醇好高呢個咧粟米其他學童杏仁呢啲係咪咧降膽固醇但係多啲毒食得多都係唔掂有啲人過敏魚三文魚咩魚嗰啲都係沙丁魚都係好，但係沙丁魚咧對尿酸唔食得尿酸唔可以食沙丁魚呢啲咧全部對個腦細胞會好啲嘅多啲深海魚椰菜甘藍呢啲都係對個心臟好啲呢啲加工食物咧就唔適宜食啦，食得多就會膽固醇啦。原來我有個客人係專係做嗰啲紅腸原來啲紅腸咧用啲垃圾做啲垃圾碎地下嗰啲污糟垃圾塞落去，你食咗落去咧就塞落去食物嗰啲尖嘢，咁唔死都變到散㗎你中意食咧就衰啦嗰啲就唔好食多黑色嗰啲係咩嚟㗎？頭先嗰個正話開啦。呢個係嗰啲椰棗，椰棗嚟嘅我上一次唔講椰棗。呢個唔係桑葚呢個唔係桑葚。唔係桑葚，呢個係桑葚唔係咁嘅樣，你而家就睇到桑葚。呢個係果皮啦、雲耳啦嗰啲係佢呢個咧就係菇類，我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一個菇類嘅好處，可以抗癌。原來菇類咧近代醫學咧、營養學咧係攞嚟醫 cancer 有癌症咧係好有用呢個運動咧多啲做最好做咗左右拍咧係對個心臟好，因為佢好處咧係對嗰個第二心臟係呢個。個小呢個咧就係腳尖離地咁行路咧，係對嗰個心臟好啲，同埋對個小腿任何運動都當然
早睡早起就精神爽啦。啊，呢個咧係舉手咧，我哋氣功有個咧就係舉手咧多啲咁啊，舉手咧係對個胃潰瘍、胃液倒流，但係對個心臟有幫助啊。呢個即係每種運動都有幫助啦，啲腳踭啊嗰啲下蹲啊喺度會好啲。呢個咧你睇到呢個咧就係得閒冇嘢做，隻腳前後喐咧，左右咧係會好啲。唔識做運動，唔識游水啊，唔識太極咧，行咧步行咧。而家我哋氣功咧就係要吸到要操嘅，好似操咩叫操？咁啊對個肩周炎、對個心臟、對個心肺、對頸椎有幫助。即係隻手好似操兵啊，咁樣會有幫助。啊，呢個心臟大家西元素將來有機會講。番茄裏邊有含有西元素，呢個紅蘿蔔咧裏邊有西元素，西元素係啲 cancer 啊，所以你哋上網睇西元素叫 SELIUM 嗰個咧就係啲心臟啊。好啦，而家開始講，因為時間關係咧，因為講食同埋點樣去呢扎嘢咧就係多啲食嘅咧係防止心臟病、心腦血管病同埋癌症。呢扎嘢都係 OK 嘅好我哋要點樣避免動脈斑塊咧？啱啱講到咧，擔心嘢即係粉葛喺藥材鋪度叫葛片葛根片山楂、甘草、陳皮，呢個可以紅茶飲，可以煲水飲，係降膽，係唔涼嘅，唔緊要嘅。即係話啲寒涼嘅人咧。身體弱嘅人咧，都會因為陳皮可以和翻如果認真係口淡咧，你可以加椰棗啦，可以加呢個紅棗啦，睇下點樣可以加落去得張仲景話咧，我哋要一腳抽筋下肢麻痹四肢麻痹咧，葛根同埋白芍咧就平肝火。因為中醫嘅理論咧，因為你肝火盛嘅人咧，就會半夜抽筋或者四肢麻痹咁你就可以加落去通常如果你係心氣重咧，即係話腳腫面腫嘅咧，可以加運靈。運靈咧就係、即係叫做雲復神啦，運靈就係我哋叫去濕化痰呢個可以加落嚟嘅，即係腳紅腫面腫、腳腫咁加落嚟呢個咧就係啲風濕土復靈因為肌肉僵痛或者有時未必係呢個冠狀動脈硬化或者腦緊嘅，係可能係風濕。土復靈咧就去濕同埋解毒40歲後咧，我哋啱啱開始講咧，世衛組織話40歲嘅人咧會有40% 係腦動脈斑塊啦，呢個咧就係可以防止腦動脈斑塊，係一個食療嘅方案，係冇乜副作用㗎。當然你唔好落得太多啦，每樣10克或者6克都得。呢個咧就係我叫啲病人咧丹參加麥冬加茯苓3樣啫，就可以即係葛根川芎嗰啲可以少。咁喺度磨咗粉沖上嚟係呢個動脈斑塊。好啦，因為我講完啦，下一次咧我就會講大約咧講呢個中藥如何幫助癌症康復㗎跟住之後咧會繼續去講癌症嘅點樣起咧，就係淋巴結節啦、淋巴腫啦，係個結節嘅成因同埋點樣用食物去預防癌症，同埋會周身啲淋巴腫結核嗰啲，下一次講。